體肥都有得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tty 醫師，今日同大家講身體邊一部分肥胖係點樣解。如果係個肚腩肥嘅話咧，通常係因為脾虛濕重啦、飲食唔節制或者係久坐小動，令到個濕氣咧聚咗喺個中焦嗰度嘅。而通常肚腩肥嘅特點咧，會有大肚腩啦，個肚會比較脹啲，覺得口淡淡啦，覺得會好厚怪。如果通常係下半身肥啦、屁屁或者腳嘅話咧，係因為腎陽唔夠啦，令到我哋嘅血液代謝失常，濕氣咧下聚咗喺我哋嘅下肢嗰度。而下半身肥嘅特點咧，通常係會容易怕過衣啦、腰酸腰痛啦，同埋會下肢浮腫一啲嘅。如果上半身肥嘅話咧，係因為肝氣鬱結啦、氣機不暢，令到我哋嘅痰濕咧聚喺我哋嘅上焦嗰度嘅。而通常表現咧，會見有一個情緒波動比較大啲啦，並伴有一個乳房脹痛或者頭暈頭痛嘅。如果係全身嘅肥胖咧，通常因為氣虛痰濕啦，我哋全身嘅代謝都比較差啲，飲食比較多，但係消耗比較少。而表現咧，通常係全身都一喐咧，就好容易出汗啦，或者係面色比較蒼白一啲嘅。如果係塊面肥嘅話咧，通常係因為脾虛啦，或者腎氣唔夠，令到我哋嘅濕氣重導致嘅。而表現咧，通常係會眼皮比較浮腫啲啦，尤其是朝頭早起身特別腫嘅，而且會有一個面色比較黃。如果想知道解決嘅方法，可以喺下面留言減肥，我哋就會 DM 你噶啦。記住 follow 我哋，可以留意更加多中醫嘅資訊。